歡迎收聽吹水奇緣，我係 Wendy， 我係阿 Jo。今次咧我哋會講一單英國嘅 case 嘅。呢一單案發生喺2010年8月23號，係一個星期一嚟嘅。Gareth Williams 嘅同事因為31歲嘅 Gareth 失聯咗好幾日，佢哋就報警等警察去 Gareth 屋企度 check 下 Gareth 有冇事。咁兩位警察去到佢住嗰個單位嘅時候，佢哋入到屋入邊，發現入邊係好正常嘅，大部分嘢都好整齊。佢哋就見到間屋入邊有幾個 North Face 袋搭埋一齊，個廳度又掛住一個橙色嘅假髮。除此之外咧，就冇啲好奇怪嘅地方。佢哋行咗去浴室，見到個浴缸入邊有一個好大嘅紅色 North Face 嘅袋，個袋就類似係打籃球啲人咪有嗰啲運動袋，咪好大個嗰種袋，但係個 size 係好大嘅。咁啊，即係宜家家私嗰啲？唔係啊，即係運動型嗰啲袋咯。send 個圖俾你。即係有拉鏈嗰啲。係啦，有拉鏈嘅。今集我哋係冇收到 North Face 嘅 sponsor 噶嘛？North Face 應該唔想要呢個 sponsor， 似呢一啲袋，唔知點樣形容呢隻袋，運動袋咯。即係圓筒形打波咯，我唔知打咩球，係咯，咁啦，嗰個袋係好大嘅，佢哋就見到一個咁嘅紅色袋喺個浴缸入邊。個袋就有個圓形嘅凸起，呢個袋嘅上面咪有條拉鏈嘅，嗰條拉鏈俾一個鎖住咗兩個拉鏈球，即係扣住咗兩個拉鏈球，令到佢開唔到啦。其中一個警察嘗試拎起個袋嘅時候，覺得係有啲重，但係個重量仍然係佢可以一個人就拎得起咁重嘅，即係唔係一個人嘅重量啦。因為佢哋一拎起，佢哋就聞到有啲臭味。拎起個袋嗰陣，又見到有啲紅色液體喺個袋個底度漏出嚟。即係殘肢。你聽落去就知啊。佢哋就決定由個袋嘅側邊解開個袋嚟睇下。咁一解開咧，就好大陣屍臭味。其實入邊咧就係 Gareth 裸體嘅屍體嚟嘅，但係佢冇俾人切開嘅。佢成個人捲縮咁樣喺個袋入面。冇錯啦，擠得落。係。點解警察可以一手抽起一個人咁勁咧？我估個警察應該有鍛鍊開嘅，咁同埋 Gareth， 我睇相咧佢就唔係好大隻嗰啲男仔嚟嘅，佢好似係5尺7寸高，又唔係好高咁樣咯。OK。Gareth 係1978年9月26號喺 North Wales 嘅 Anglesey Island 嗰度出世嘅，爸爸係 Ian， 媽媽係 Ellen， 佢仲有一個妹妹 Carrie。因為佢喺 Wales 嗰度長大啦，咁佢嘅母語就係威爾斯語，其實我冇聽過，你有冇聽過咧？你去 Wales 就有人講噶啦。係咪聽唔明啊？聽唔明啊，完全唔明啊！你睇字都完全唔知咩字嚟啊，唔識咁讀啊！即係完全係第二個 language 嚟嘅。係啊。OK。佢從小就好有數學方面嘅天賦，10歲已經考咗 GCSE 噶啦，即係香港嘅會考，即中五考嗰個。13歲嘅時候已經考咗數學同埋 computer science 嘅 A level。因為太勁啦 ，Bangor University 收咗佢讀 part time 嘅一個數學 degree。雖然佢好聰明，個性格仍然係一個入世未深嘅小朋友，係比較單純嘅。讀大學嘅時候，佢仲係同爸爸媽媽一齊住，然後每個禮拜搭火車去大學嗰度上堂。有啲報道就話，其實佢喺社交上面冇乜朋友，因為佢細個讀小學、中學嗰啲嘅時候咧，又所有嘅人都冇佢咁聰明，即係溝通唔到咁。到佢入咗大學，啲人又年紀太大，又同佢搭唔到嘴，所以佢冇乜好親近嘅朋友嘅。老師接觸 Gareth 嘅時候咧，就覺得佢可能係有一啲自閉嘅傾向嘅。如果佢自閉，亦都影響到佢社交方面。Gareth 喺17歲嗰陣，跟隨咗爸爸 Ian 嘅腳步，開始玩競技單車。曾經同爸爸同埋 Gareth 一齊玩競技單車嘅朋友話 Gareth 比完賽就走噶啦，係唔會留低同佢哋一齊去 social。同一年，即係佢17歲嘅時候，佢已經1級榮譽畢業咗噶啦，即係佢已經攞到數學 degree 噶啦。然後佢喺97年18歲嗰陣去咗 Manchester University 讀 PhD， 佢嘅博士論文係同啲電腦遊戲有關嘅。最後 Gareth 喺21歲嘅時候得到咗 PhD 學位。佢曾經短暫喺劍橋大學嘅聖 Catherine College 嗰度讀一個同數學有關嘅研究生證書。咁21歲嗰陣，佢就加入咗位於 Cheltenham 嘅英國政府通訊總部，英文咧叫做 GCHQ。咁應該係 GCHQ 主動去招攬佢嘅。
但係佢讀個 course 又幫 GCHQ 做嘢，好難兼顧，於是佢就選擇咗退學。大家可能唔係好知 GCHQ 係做乜嘢噶啦。喺一戰嗰陣，英國嘅陸軍同空軍分別有自己嘅信息情報部門嘅，佢哋咧就合併咗兩個部門做一個政府密碼學校。咁呢個咧就係 GCHQ 嘅前身啦。發展到而家 GCHQ 係一個情報機構，同時亦都係一個國家安全嘅機關，直接向英國外交大臣負責嘅，唔係隸屬喺個外交部嗰度嘅。GCHQ 同大家比較熟悉嘅英國安全局 MI5、秘密情報局 MI6 一樣，都係由聯合情報委員會領導嘅。GCHQ 主要向英國政府同埋英軍提供一啲信號情報同埋資訊保障，即係電腦嘢多啲嘅嘢嚟嘅，或者係啲解密多啲嘅嘢嘅。Gareth 喺 GCHQ 度主要就係從事一啲維護安全通訊系統同埋加密嘅工作，佢係做好多破解密碼嘅嘢嘅。GCHQ 好多時咧都係單獨一個人或者同好細條 team 做嘢啦，因為佢哋主要就係要研究一啲數學嘅問題啊，或者拆解一啲好科技尖端嘅 challenge 啊咁樣。啲同事基本上都係同 Gareth 係同一類人，係中意自己一個人做嘢嘅。我仲以為佢哋好夾添，佢哋夾咗係中意自己獨自做嘢。冇錯啦，咁所以成件事好啱佢啦。老細話佢係世界級嘅情報員，係一個天才嚟嘅。不過佢啲同事就話佢雖然技術上係非常好啦，即係好精湛噶嘛，但係佢個性格俾你感覺係有啲抑壓同埋有啲嚴肅。嚴肅 OK， 即係佢唔係好會同你 social， 唔係好同你講笑嗰啲人嚟噶。咁個個都唔 social 噶啦，唔係咩？我覺得係佢零舍唔 social，因為佢有少少自閉噶嘛。OK。Gareth 喺 GCHQ 度成世仔第一次同一啲同佢一樣咁聰明或者比佢更聰明嘅人一齊做嘢，佢係曾經同朋友仔表達過佢係覺得有壓力嘅。終於都遇到對手啦。係啦，即係你不嬲都係最聰明嗰個，而家唔係最聰明啦。Gareth 佢個人係好注重私隱嘅，因為佢哋嘅工作好忙啦，亦都好大壓力。佢就喺 Cheltenham 東北邊租咗一間好樸素嘅 apartment 嚟住，一住就住咗10年。佢基本上每日就淨係得翻工嘅啫，除咗間唔中會同同事放工去飲杯嘢之後咧，就冇乜其他娛樂噶啦。佢就算係同同事去飲杯嘢，佢都會係早走嗰啲人嚟噶。其實佢應該好有錢噶嘛，係嘛？佢做嗰份工，我又唔知有冇錢，但係我睇佢個單位係冇裝飾嘅嘢噶，即係全部就係白賴晒。係啦，生活必需品先會出現喺佢屋企咁咯。OK。後來佢升職咗做中層技術員，接觸咗唔少敏感嘅範疇嘅。雖然啲細節冇公布，佢極有可能因為工作嘅關係接觸到其他國家嘅一啲對英國唔係好友好嘅人嘅。本身咧 GCHQ 係同 MI6 係分得好開咁工作，係冇乜 overlap 嘅。喺 Gareth 做嘢嘅嗰段時間，因為 internet 越嚟越普及，佢哋嘅部門就多咗啲交集啦。2009年嗰陣 Gareth 被臨時派咗去倫敦嘅 MI6 總部，咁係一個借調嚟嘅，就會借咗佢3年。據講咧係 Gareth 自己爭取呢一次借調嘅，即係佢係想嘅，而且佢申請咗第一次係失敗，第二次先成功嘅。因為調職 Gareth 都要搬埋去倫敦啦。咁佢就搬咗去 London Pimlico 嗰度租咗一間 apartment， 亦即係案發嘅嗰個單位啦。喺 MI6 嗰陣 Gareth 覺得唔係好開心啦，因為 GCHQ 係完全可以自己接埋咁做嘢噶嘛。但係 MI6 啲人咧就係啲特工嚟嘅，特工要做咩？佢就要出去收集情報咯，所以佢哋全部都係要對人嘅。係啦，全部都係對人打交道嘅。咁佢做乜要 request 調過去咧？唔知點解嘅，淨係知道係佢爭取嘅啫。個文化好唔一樣啦，嗰啲人係好中意競爭嘅。好中意放工去飲酒 social， 佢全部都唔啱啦，咁所以佢唔係好開心。佢疑似喺2010年4月嘅時候申請咗想提早終止嗰個借調，翻去 GCHQ， 當時係批咗9月1號佢就可以離開 MI6 噶啦。佢喺夏天嗰陣所謂去咗美國旅行，但係咪真係旅行就唔知嘅，總之佢係去咗美國。8月11號嘅時候翻咗英國。佢當日仲有同阿妹 Carrie 通過電話嘅，
Gareth 喺 Cheltenham 嘅前包租婆 Jenny Elliott 話 Gareth 嗰排係有聯絡過佢，問可唔可以9月3號搬翻去佢以前租咗10年嗰個單位，因為 Gareth 係一個好好嘅租客。咁於是 Jenny 係話好啊好啊，冇問題啊，即係嗰陣時冇人租緊，所以先至 OK。應該冇人租緊。哦 OK。發現屍體嘅日期同佢本身想翻去 Cheltenham 嗰日期只係爭咗10日嘅咋，咁都等唔到。Gareth 最後俾人見到仲係生勾勾咧，就係喺8月15號，佢喺百貨公司度買蛋糕，同埋去咗超級市場買牛扒。之後成個禮拜佢都冇翻工，估計咧其實佢喺第一日冇翻工嘅時候已經 GG 咗噶。但無論係 GCHQ 定係 MI6 都冇人報警話佢失咗蹤或者去揾佢，直至到8月23號嘅時候，妹妹打電話聯絡 GCHQ 話同哥哥失咗聯好多日，好擔心唔知哥哥發生咩事。嗰日下晝4點半嘅時候 MI6 先至聯絡警方，發現佢嘅遺體嘅。覺得好古怪啦，因為都明知係啲員工係特工嚟噶嘛，即係做埋啲好危險嘅嘢，跟住佢哋失聯1個星期，你哋都冇人諗過要揾佢嘅。好冷漠啊！呢啲同事係咪唔知啊？以為佢請咗假嗰啲啊？唔係啊，佢老細好 aware 佢係唔見咗噶。係咩？即係 aware， 但係冇諗住做啲咩？係啊，警方去咗 Gareth 屋企 apartment 嗰道門咧係外面上鎖嘅，冇俾人強行闖入嘅跡象。佢哋入到屋嘅時候，發現間屋入邊好熱。嗰陣係8月，但係屋入邊嘅暖氣係開到最大。估計係有人為咗加速屍體腐化，同埋想啲 heat 去毀滅證據，所以搞到咁熱嘅。可以毀滅證據咩？啲 heat 我都唔知啊，可能如果你留低咗啲 DNA 嗰啲咁，即係熱到去變質咁樣。熱係會破壞，即係令到個 DNA 更加快會 denature 啊嘛，因為係蛋白質。係啦，總之係 organic 嘅嘢都會咩噶嘛。警察見到洗手間道門係閂埋咗嘅，入到去嗰個浴缸有一個浴瓶啊。即係唔係浴簾，好似浴簾嘅作用，但係個玻璃即係半塊咁樣掩住嘅。係啦，佢嗰塊浴瓶係可以打開嘅，佢哋就見到塊浴瓶係閂埋咗。嗰個浴室係冇着燈嘅。另外 Gareth 被發現嘅時候係冇着衫，我冇揾到任何屍體嘅相，但係嗰個袋其實係一個32寸乘以19寸嘅袋，都有半個人咁大嘅袋嚟嘅。警察形容屍體係用一個好扭曲嘅姿勢放咗入邊嘅，扭曲到係嗰個警察以為 Gareth 俾人切斷咗啲手腳擺落去啊。之前唔係話裝住 Gareth 嗰個袋咧係用鎖住咗嘅，鎖嘅鎖匙係喺個袋入邊俾 Gareth 嘅屍體紮住咗嘅，仲有另外2條鎖匙就喺另一個夾萬仔嗰度揾到，即係已經唔喺個廁所入邊噶啦。搜證發現浴缸嗰個邊袋嘅拉鏈同埋鎖上面係完全冇任何指紋同埋 DNA 嘅，係連 Gareth 自己嘅指紋都冇噶。即係抹咗啦，或者熱得滯，唔知點樣整都冇咗。指紋應該唔會嘛，指紋係油嚟噶嘛。係咩？我唔知。油咪溶咗，熱得滯，溶咗一撇嘢。係咪咁我唔知。我都唔知。袋上面後來係驗到有最少其他2個人嘅 DNA 嘅，但係嗰啲 DNA 係唔完整，所以係驗唔到係邊個嘅。Gareth 部 laptop 佢嘅手提電話同埋其他物品咧都係整齊咁放咗喺客廳張台上面，個樣似有人特登佈置過個現場嘅。個報道有少少唔同嘅，有啲就話 Gareth 係有4部手機，有啲就話係2部，大部分都係寫4部嘅。嗰4部手機入邊，其中一部 iPhone 喺佢死之前幾個鐘入邊俾人 reset 咗去出廠嗰個 setting， 即係 delete 晒所有嘅資料啦。冇錯，而且雖然話佢應該係8月16號冇翻工嗰日遇害，但係佢部電腦喺8月16號嘅凌晨係有去過一啲單車 website 嘅記錄嘅，咁所以佢嗰時應該仲未遇害啦。即係好有可能係凌晨嘅時段而遇害，係咪？亦都有可能係即係嗰朝未翻工嘅時候。由於 Gareth 嘅屍體已經腐爛到一個程度，係驗唔到好多嘢嘅。毒理學報告話佢身體入邊係揾唔到有藥物、酒精或者係毒藥，驗唔到可能係同屍體腐爛嘅程度係有關嘅。佢哋驗嗰陣只係驗咗50種常見嘅毒藥同埋50種罕見嘅毒藥，所以如果佢係中咗呢100種毒藥以外嘅毒，係唔會驗得出嘅。
係，因為 Gareth 嘅屍體身上面冇任何明顯傷痕啦，亦都冇跡象佢係掙扎過嘅。唯一嘅傷咧就係佢手踭上面有一啲輕微嘅瘀傷。我睇啲報道就話同佢俾人韞咗喺個袋入邊係吻合嘅，即係有機會造成呢一啲傷，但係就冇仔細提及係點樣先會做到嗰啲傷嘅。即係可能你屈住咗壓住咗未會，你裏面嗰啲血管爆咗咁咪有瘀傷。咁你要未死先會瘀噶嘛？死咗應該係唔會瘀噶嘛？會唔會係死咗唔係好耐就俾人咁樣接，所以就我唔知啊。不過咧，你初初未話佢有血水滲出嘅，咁啲血水喺邊度嚟咧？嗱，其實我都有諗過，又話冇傷口點樣有血水？但係我諗深一層，應該係屍體腐化啲屍水。哦，我估啫。你屍體腐爛啦，我假設你爛到流血咁樣啦，即係啲皮開始腐爛啦，爛到啲血流咗出嚟咁咯。咁咪即係你爛咗都唔知道，原來你嗰度有個傷口咯，可能。但我估你如果真係有傷口，可能係個切割口比較整齊咁樣。OK。因為好難推測佢實際嘅死因，法醫只可以推斷最有可能佢係窒息死嘅。病理學家 Richard Shepherd 覺得，如果佢死啊，係好難將一具5尺7寸嘅屍體接到去佢而家咁嘅樣放落去個袋度嘅，因為屍體會僵硬咗噶嘛。係佢生前俾人執落去？係啦，佢可能係未死嘅時候已經俾人入咗袋。另一個病理學家就話，因為個袋個 design 係好唔透氣噶嘛。佢喺個袋入邊焗死，係啦，2至3分鐘已經係焗死咗噶啦。但係即係我假設你整暈咗佢啦，然後你應該要好大力，即係屈到佢，可能啲關節啊嗰啲韌帶斷咗，你先至可以即係將佢咁樣塞落個袋度，可能係啊。咁但係話驗咗100種藥物啫，咁可能用咗第101種令到佢係昏迷咗嘅，然後先攝佢入去咯。OK。So far， 其實我覺得冇乜懸念係他殺啦。但係喺2010年12月嗰陣，警方公布話 Gareth 屋企有價值2萬英鎊冇着過嘅名牌女性衣服喺佢屋企，咁一共係放滿咗6個箱嘅，同埋佢喺死前4日去咗一個變裝皇后 show， 仲有飛去其餘2個類似嘅 show。Gareth 有時花30分鐘至1個鐘去睇一啲 SM bondage 繩縛相關嘅網站，仲有證人見過 Gareth 去 gay bar 嘅，但係就冇人確定到佢係唔係 gay。Gareth 嘅屋企人就覺得啲衫有可能係 Gareth 唔係買俾自己，係用嚟送俾朋友嘅，同埋佢未着過。如果佢係變裝，你買翻嚟梗係即刻好興奮咁要自己着噶啦。同埋其實我有樣嘢唔知就係究竟嗰啲衫個 size 係唔係佢個 size 咯？即係如果唔係佢嘅 size 就好明顯唔係買俾自己噶啦。Gareth 嘅好朋友就話警察公布呢一啲資料係好唔啱咯。佢話因為成間屋有咁多其他嘢，例如 Gareth 屋企係有超過1萬英鎊嘅登山用品，但係你又唔公布，你又唔報，你做咩喺度咁？係啦，I see，即係就覺得話點解你咁 selective， 就係講啲嘩眾取寵嘅嘢。佢啲屋企人同埋朋友就好堅持話 Gareth 唔係 gay 嘅。佢亦都冇一啲變裝嘅嗜好。咁其實如果要瞞你啊，你要點會知啫？屋企人，我覺得屋企人講嘅嘢係不能盡信，因為即係好可能你自己都唔知，係每個人都有秘密，咪咯。但係我覺得未着過呢下係咩嘅？學你話齋，應該會好興奮，係攞嚟着。你就係因為覺得佢靚所以先買噶嘛？係咪？佢唔通一係就買得太多着唔晒？應該唔係，佢話有6箱係冇拆。OK。因為 Gareth 個人好收埋自己，係冇人知道佢個性生活係點嘅。包租婆 Jenny 話 Gareth 喺2007年嘅時候試過有一次將自己雙手綁喺個身後面，綁咗喺張床度，但係甩唔到身，跟住佢就半夜大叫，等住喺唔知樓上樓下嘅包租婆同老公嚟救佢嘅。Gareth 保證話類似嘅事係唔會再發生。好似側面印證咗佢係有自綁嘅傾向，係啦，繩縛嘅喜好。所以當時警察就有個理論係 Gareth 自己喺唔掂到嗰個浴缸嘅情況下鎖咗自己入個袋度，然後出唔翻嚟焗死咗。但係佢自己點樣縮骨功咁樣屈自己入個袋度啊？個問題係你好難說服我，佢想玩 bondage， 所以佢會首先閂晒浴室啲門，熄埋燈，再捐入個袋度，開行暖氣先。係啦，喺8月我特登開行個暖氣做呢件事。
佢仲要好勁咁可以喺個袋入邊鎖住個拉鏈，鎖住外面拉鏈，係鎖住外面，仲要係抹晒個鎖同埋拉鏈同埋個浴缸嘅指紋。個浴缸係冇水噶嘛，係嘛？冇水，而且咧，我見到啲報道話，若果佢真係為咗自己 happy 所以入個袋嘅話咧，好多時呢一啲人都會帶一啲工具入去，例如係刀仔，俾自己出翻嚟。係啦，即係佢出唔翻嚟，佢係有啲辦法可以令到自己走得甩，或者係有辦法去求救嘅。所以其實好明顯呢單嘢就係自殺啦，係咪？唔係自殺，佢哋覺得係意外。唔係意外，因為你唔帶刀入去，你唔帶刀入去救自己，仲唔係諗住唔出翻嚟？想當初綁住喺張床度甩唔到身，佢都總有辦法係大叫，等阿包租婆救到佢噶嘛。因為佢實在太快窒咗息啦，可能佢喺個袋入面嗌咗3分鐘，但係個袋實在太過隔音。但係你想嗌，你最少唔會閂門先係咪？調查小組揾咗2個逃脫術嘅專家去試下 Gareth 有冇可能將自己鎖喺個袋入邊。專家1號 Peter Fording 試咗300次都唔得。Peter 話佢練咗好多次，而且佢個身形係比 Gareth 矮嘅，但係佢每次瞓入個袋度都要好掙扎啦，即係你要唔掂到個浴缸，但係你要瞓到落個袋。你幻想下，你唔好諗住有個袋，你諗住你就係要瞓落個浴缸度，但係你唔可以隻手指掂到個浴缸，都係有難度㗎。又要好好嘅平衡力啦，而且個袋本身咪好焗嘅。Peter 話佢每一次個人上半身入到個袋，其實佢已經開始出汗啦。尤其是 Gareth 死嗰時係8月，間屋又咁大暖氣，係冇可能唔流汗嘅。但係個浴缸周圍都揾唔到 Gareth 嘅汗或者係指紋。而另一個逃脫專家2號 William McKay 同助手都試咗超過100次，亦都係冇一次係成功嘅。真係慘嘅專家，無啦啦要做埋啲咁嘅嘢，有錢收嘅。OK。呢位專家2號就話佢唔可以完全否定 Gareth 係有機會有可能做到嘅。咁梗係啦，咁即係可能佢哋冇拉筋嗰啲，咁 Gareth 佢可能即係好柔軟嘅，咁所以佢可以接埋瑜伽嘅。係啦。2012年就有一個法醫 Fiona Wilcox 對 Gareth 嘅死深入調查啦，佢做出咗一個裁決，就話佢係非自然，好可能係犯罪引致死亡嘅。當時警方澄清翻，雖然佢有好多女裝，但係佢嘅死應該同啲女裝係冇關係嘅。咁後來亦都發現 Gareth 係有報過時裝設計嘅 course 嘅。咁原來佢係好中意 fashion， 亦都有朋友證實喺佢個客廳嗰頂假髮，其實係佢哋約好咗去個 party 嘅一個打扮嚟嘅。喺2013年嘅時候，經過咗3年嘅調查，警方宣布 Gareth 嘅死好可能係一個意外。佢玩嗰啲自慰窒息，不幸出唔翻嚟死咗。但係唔係已經試過入唔到去噶啦咩？入唔到個袋噶啦咩？但係其中一個專家話有機會有可能嘛，係啦，唔可以排除咗0.0001%。佢話理論上佢係可以唔掂到個浴缸邊，將自己攝入個袋入邊嘅。點解佢係都要採取呢0.000001% 嘅嘢，都唔去調查下佢係他殺嘅嗰啲線索咧？嚟緊我就會講點解啦。OK，其實咧有人推測英國情報機構係有份幫手隱瞞嘅。回帶諗下，冇理由你知道你個同事係從事一啲情報收集嘅工作，佢係有機會有生命危險嘅，但係佢成個禮拜冇翻工，你都冇諗住 check 下。佢當初咪話調咗去 MI6 嘅。嗰個 line manager 即係佢阿頭，亦都承認佢係應該要做啲 check 嘅。MI6 個 protocol 咧係若果同事突然間有一日應該要翻工，但係冇出現到，你嗰日已經要響 alarm 噶啦。嗰個禮拜 Gareth 係最少有3個會要開，所以佢哋成 office 嘅人都知道 Gareth 係冇翻工，但係成 office 嘅人都一齊冇諗住要跟 protocol。之後 MI6 只係出嚟講咗句結論話 Gareth 嘅死同佢嘅工作冇關，咁就再冇提供任何嘅資訊去幫助調查呢一單案啦。咁好似有啲似你冇銀喎。係啊，我覺得做得唔係好明智咁樣咯。另外阿妹其實係朝頭早11點半打電話去 CGHQ 話同阿哥失聯嘅，但係5個鐘之後晏晝4點半先至有人報警。而且 Gareth 嘅單位距離 MI6 個 office 只係得5分鐘嘅路程，都冇同事諗住行過去 check 下嘅。
人緣差到咁啊佢？應該唔係嘅，好冷漠好明顯就成個公司都知情。係啦，同埋咧 CGHQ 入邊係有一個 hotline 去處理呢一啲失蹤案嘅，特登有呢個 hotline 等嗰啲人唔使去報警，但係唔知點解 MI6 啲人就兜過咗，唔用嗰個 hotline 直接去報警，咁都係好可疑啦。案件調查嘅期間，警方嘅反恐小組 SO15 派咗警員去搜查一下 Gareth 喺公司嘅 locker 同埋佢張書台，就喺 locker 度揾到有9個 USB， 但係咧竟然係完全冇拎走啲 USB 去睇下有啲乜嘢嘅。好嘢。MI6 亦都冇提及過話有呢9隻 USB 嘅存在，去到死因聆訊嘅最後一日，大家先知有呢一堆 USB 嘅，因為 MI6 係一個好敏感嘅地方啦。每一個人入去嘅時候，佢都會全身做個搜查，又攞啲儀器 scan 你，咁所以你係冇可能帶到一啲電子儀器入去，係冇人知嘅。如果佢能夠拎到啲 USB 入去 MI6， 就一定係經過上頭嘅批准，但係由始至終都冇人知道嗰9隻 USB 入邊到底係有啲乜嘢嘅資訊喺入邊嘅。會唔會因為佢會話係啲即係嗰啲機密嘢，所以唔可以睇咁樣啊？直情係冇俾你搜查過。OK 好啊。所以咧就有個理論出嚟啦，會唔會係佢做咗啲工作係好機密啦，影響到國家安全？咁因為佢死咗，為咗保護國家安全，就犧牲咗佢嘅名聲，特登等啲傳媒大肆報道佢嘅性生活嗰方面嘅嘢，大家 distract 咗就唔會去 question 究竟佢嘅工作係啲咩咧？到底 Gareth 做咗啲乜嘢令到佢有可能因公殉職咧？咁原來咧，想當年英國政府想吸引啲俄羅斯嘅有錢人去英國投資，於是咧就整咗一個 Golden Visa Scheme， 即係類似 Trump 而家嗰啲咩 Gold Card 移民路線咁樣啦，就係你投資200萬英鎊就可以有 PR。當時明顯係多咗俄羅斯人帶啲錢去英國嘅，當中有一部分人係可能係同俄羅斯政府唔啱，所以就帶埋啲錢逃離俄羅斯。結果多咗好多俄羅斯人喺英國被刺殺嘅事件，喺10年之內已經有14個前俄羅斯特工喺英國好可疑咁死咗。即係英國嗰啲特工殺嘅，俄羅斯派特工嚟殺呢一啲前特工咯，驚佢哋對俄羅斯嘅國家安全或者利益有損害，所以就要除掉佢哋咯。OK。事實上 Gareth 喺 MI6 工作嘅期間，據講係參與咗一啲同俄羅斯有關嘅 project 嘅。咁有啲知情人士就證實 Gareth 係曾經幫美國國家安全局追蹤一啲國際洗黑錢嘅路線嘅，有啲路線係莫斯科黑手黨有份用嘅，咁有可能就係呢一部分嘅工作令到佢變咗俄羅斯嘅目標。都有人估計佢嗰啲女裝咧，其實可能係佢做間諜時候要嚟變裝用嘅。不過都唔使買6箱啫係嘛？可能唔係佢買嘅，可能係 MI6 俾佢嘅。使唔使俾咁多啊？但係You never know。俄羅斯喺蘇聯時期有個情報機構 KGB， 普京以前就係 KGB 啦。俄羅斯解體之後，嗰個 KGB 就改咗個名啦，叫做俄羅斯對外情報局 SVR。有一個前 KGB 嘅員工 Boris Karapetko 係喺俄羅斯叛變，而家就逃離咗去咗英國。根據 Boris 所講， SVR 嘗試用 Gareth 有好多女性衣物同埋化妝品呢一點去要挾佢，想佢做 double agent 雙重間諜嘅。Gareth 冇答應，反而話佢知道 GCHQ 入邊有一個俄羅斯嘅間諜。SVR 就覺得一定要除掉 Gareth 呢一個威脅，即係要保住佢哋喺 GCHQ 入邊嗰個間諜。咁於是就打咗一啲驗唔到嘅毒藥落去 Gareth 嘅耳仔嗰度殺咗佢。咁呢位 Boris 仲話佢自己係同 Gareth 住同一個區嘅。喺 Gareth 死之前，佢成日見到有啲俄羅斯外交車輛喺佢哋嗰頭泊車，但係 Gareth 死咗之後，呢一啲車就冇再出現過啦。我覺得係有機會佢係俾俄羅斯懟冧咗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個清理現場真係好似好專業咁，即係抹晒指紋啊，乜都驗唔到。但係我就唔係好肯定係咪好似 Boris 咁樣講，有女裝係咪你可以要挾到我咧？我覺得你咪爆俾人聽咯，我冇所謂。可能嗰個年代好唔接受呢樣嘢啊，我唔知啊。但係2010年噶咯，即係10零年前都唔係咁保守噶啦嘛。
唔係，同埋我有一下我喺度諗，嗰啲衫會唔會其實係 MI6 咧？咪佢想隱瞞呢樣嘢啊嘛？咁我可能已經諗啊，有冇啲嘢可以轉移視線，所以佢咪遲咗報警嘅佢啲同事。咁咧佢就喺嗰幾個鐘咧就收集晒佢公司嗰啲，喂有冇啲女裝啊，即係貨變裝嗰啲，就運咗6箱過去。即係你覺得係 MI6 特登營造佢係一個偽娘？係啦，就轉移視線，轉移啲乜嘢視線咧？from 乜嘢咧？轉移 from 佢係咪俾人殺嘅視線，就轉去啊佢玩變裝自綁咁樣。所以而家要催佢自殺啊嘛。佢俾人殺對佢哋有咩損害咧？就可能會透露咗一啲，即係譬如俄羅斯與英國之間你啲咩間諜嗰啲嘢，不嬲都唔可以俾市民知道噶嘛，係咪？咁啊，就為咗要隱瞞呢啲嘢。類似啦，即係啲人其他人估嗰啲嘢。有一個研究國家安全嘅教授 Professor Anthony Glees， 咁呢位 Professor 咧就認為 Gareth 講俾俄羅斯知 GCHQ 入邊有間諜嗰樣嘢個可能性係比較細嘅。佢覺得比較可能咧係俄羅斯的確係有特工接近 Gareth， 用女裝呢一樣嘢去威脅佢，但係 Gareth 應該係有翻去 MI6 嗰邊去報告呢一件事，即係話我俾人威脅。應該有報告咗我個 sex life 係點嘅。上頭應該係叫佢假意應承做 double agent， 睇下俄羅斯到底想要啲乜嘢或者想做啲乜嘢。點知俄羅斯發現咗 Gareth 係玩佢哋，所以結果佢就俾人了結咗啦。至於點解 MI6 會等咁耐先報警咧？有一個國會議員 Norman Baker 就話，可能 GCHQ 係真係有俄羅斯間諜嘅。佢哋就想爭取多一啲時間去做嘢，鏟除個間諜，所以喺未到不得已嘅情況之下，佢哋都唔想暴露 Gareth 已經死咗呢一點，想 buy 多啲時間去鏟除嗰條友，即係扮唔知咁樣繼續。係啦，所以佢哋就拖得就拖，唔報警住，直到阿妹打電話問佢哋咯。OK， 我睇個 documentary 叫做 The Body in the Bag。節目個尾聲有問啲嘉賓覺得個真相係點啦，淨係得個教授即係 Professor 同埋嗰個國會議員覺得佢係被謀殺咯。所有嘅警察啊、前 MI6 啊，總之所有同執法或者國家安全相關嘅人都覺得佢應該係自衛窒息所以死。我即係都係官方口供。佢哋每個人講啲嘢有少少唔同，但係 in general 都係話係佢自己入個袋，所以唔小心死咗咁樣嘅。但係都唔會解釋點樣屈到入去，同埋點樣鎖嘅。係啦，係完全解釋唔到。喂，你入得去呢啲情報嗰啲機關，應該係好聰明至係噶，你冇理由咁樣噶嘛。咁咪死口唔認咯，咁你可以點啫 ？OK， 好啊。除咗話玩自衛窒息死咗，同埋俾特工殺之外咧，仲有一個冇乜人贊同嘅理論嘅。有少數人認為 Gareth 可能想用一種比較神秘嘅方式嚟去自殺。咁所以佢就自己搞掂咗自己，都好難喎。呢樣嘢咧，其實當時法醫已經否認咗，即係覺得冇可能係自殺嘅。而且咧現場係冇揾到遺書，屋企人同埋朋友都話覺得佢個情緒上唔似係會自殺咯。喺2021年嘅時候，呢一單案有重新再查過嘅，咁就想用啲新嘅技術去分析下啲 DNA 證據。原來個袋嘅手抽位同埋個鎖係揾到少少 DNA 啦，嗰兩樣嘢就算用而家科技都驗唔到啲乜嘢。另外咧，嗰度有一條綠色嘅毛巾，上面都有 DNA， 但係嗰啲 DNA 咧就只係 Gareth 自己嘅 DNA， 冇其他人嘅 DNA 啦。咁所以去到2024年嘅時候，倫敦警察廳再一次結案，話經過呢一次新嘅搜查，都係揾唔到新嘅 DNA 證據去進一步調查嘅。總之都唔會特別再查啦。其實查到啲咩都未必會公布啦。如果係真係政府啊嗰啲咩國家安全機關係要冚住嘅，都唔會俾你查到啲咩啦。我覺得唔使查，我覺得佢哋已經知發生咩事咯。你唔覺得佢應該已經知噶啦嘛？係啊，但係啲警察都要扮下嘢，話要查噶嘛。覺得未來都唔會有啲咩新嘅 development 咯。咁啊係，初初聽有啲覺得似之前咪講過重慶有個男仔都係玩呢啲自綁，跟住點知落唔到嚟就吊死咗嘅喺上面，即係窒息死咁樣。但係嗰個 make sense 好多嘅，但係你呢個真係冇可能咯，我覺得。我覺得最起碼個拉鏈同個鎖應該一定會有指紋先咯。同埋如果你真係自己捐入去，你做乜一定要上鎖啫？做乜要咁多餘咧？個節目冇講，但係我好似睇資料嘅時候見到有人 suggest 有另一個 theory 就係話，其實可能佢係有 partner 同佢一齊玩嘅，玩 SM。partner 玩大咗。
係啦，即係應該要放佢出嚟嘅時候冇放到佢死咗，咁於是佢就抹晒所有嘢，然後就走啦。所以係有第二個人，但係嗰個人唔係特工。但係咁樣就解釋唔到點解佢啲同事完全唔理佢咯，即係啲同事好似想隱瞞咁樣。係咯，我睇其他人對佢嘅評價，個個都話佢幾 nice 嘅，即係包租婆啊嗰啲都話佢係 nice 嘅。可能佢唔係好 social， 但係未至於令你覺得佢討厭嗰種人啦。如果正常嘅同事關係，你應該點樣都問下啩？係咯，都唔會冷漠到咁。生活小奇緣。呢個生活小奇緣係由涌源額眼提供，佢話 Hello Wendy 同 Jill 你哋好多謝你哋陪伴我好多個獨自工作嘅日子，希望你哋嘅節目長做長有，將來會唔會有多啲加拿大嘅案件呢？括弧本人住喺加拿大嘅，靠你啦 Wendy。上一集咪講咗咯，偷星嗰個係加拿大嘅。OK 好啊，再多啲吓。我分享呢個故事比較長，係一個我曾經同一個逃犯最接近嘅經歷。喺我讀 college 嘅時候咧，我老豆喺食晚飯嘅期間提起公司嚟咗個好膠嘅貨車司機，因為呢位新同事入咗 gasoline 去架 diesel 貨車度，即係嗰啲汽油入咗柴油嗰啲啦吓。佢就當笑話咁講我哋聽。點知過咗一個禮拜咧，呢個咁膠嘅同事就出現咗喺我屋企啦。點解會邀請佢嚟咧？係咯，我當時一家人咧係食緊晚飯，佢就坐喺個 sofa 度，一邊望住我哋食飯，一邊係咁讚我老豆，話我老豆係一個好出色嘅員工。間公司係佢嘅咩？點解佢要讚人哋個員工？即係同事咯，即係你好讚嘆、好欣賞呢一位同事。佢屋企，我以為一齊食飯添，但係佢坐喺 sofa 度。奇怪喎，咁你一家人喺度食飯，有個人坐咗喺 sofa 睇住你哋食飯，點解唔請佢一齊食？我唔知啊，我唔知點解佢坐喺個 sofa 嗰度望住你哋食，可能佢話我食咗啦，你哋食啦。咁你嚟做乜嘢？唔知，實在係唔知。跟住咧，呢個膠同事咧話自己其實係有錢仔，喺大陸有幾間廠，仲有幾架直升機。佢覺得我老豆工作能力出色，可以幫到佢管到一間廠。佢吹到咁大咧，我係聽到反晒眼嘅。但係我阿爸阿媽竟然咧好 buy 佢，OK。又過咗幾個禮拜，期間膠同事括弧下稱膠仔介紹咗佢太太俾我阿爸阿媽認識，大家食咗餐飯，佢太太又係咁落晒嘴頭，話膠仔係個好老闆，係個好人。我阿爸阿媽嗒晒糖，仲開始商量如果真係要翻大陸做嘢嗰個安排。但係點解佢自己要做司機？即係膠仔唔係司機，所以先入錯。係啊。即係佢咁有錢就唔使咁咩？係咪嗰啲咩 KK 園嗰啲？咁快已經有啦。OK， 好。咁啊，點知有一晚咧，膠仔打電話俾我老豆，佢話佢同太太有啲拗撬，想搵人調停下。問我老豆可唔可以而家去佢屋企？我老豆聽完個電話，覺得膠仔把聲有啲怪，有啲擔心佢，就同我阿媽去咗膠仔俾佢嘅地址啦。之後嘅事咧，係我阿媽話俾我聽嘅。原來佢兩公婆住喺一間好舊嘅 townhouse 入面一間劏房。香港噶？我唔知喎。嘅 townhouse 應該唔係香港，但係又話翻大陸。加拿大？涌源係咪住加拿大？咁但係有個華人同事過咗嚟加拿大揸貨車，但係佢其實喺大陸係好多廠好有錢咁嘅意思係嘛？然後就邀請涌源嘅爹哋，不如離開加拿大就翻大陸去佢間廠度做嘢嗰啲。黐線，咁你唔翻？唔知啦。去到個劏房門口咧，就已經見到有把刀插喺個門度。咁膠太咧就瞓咗喺個地下，喐都唔喐。膠仔咧就坐埋咗一邊地下喺度喘氣。係時候報警。見到咁樣即刻報警。點知突然間呢幾個阿伯阿嬸喺另一間劏房衝出嚟阻止。係咁講啲兩公婆床頭打交床尾和呢啲咁無謂嘅嘢，但係有人瞓咗喺度，仲係打交。膠太亦都喺呢個時候清醒翻，即係冇死到嘅。OK，It's a scam， run。咁就話唔好報警，但係想離開間屋。我老豆突然好 man 咁樣，二話不說就孭起咗阿膠太，上咗車就翻咗我哋屋企，好友善喎，涌源啊，爹哋吓。咁但係膠太係冇中刀噶嘛？中刀嗰個係道門啊嘛，唔係膠太啊嘛。但係膠太倒地暈倒，佢會唔會撞到個頭？使唔使去醫院睇下有冇腦震盪嗰啲啊？唔知啊，完全唔知佢做咩瞓咗喺地下，即係唔知係嚇親定係乜嘢？非常神奇呢件事。呢啲時候我應該點樣都會報警，好危險，一陣惹禍上身。車程期間呢，膠太先至坦白話佢同膠仔係假結婚，膠仔係新移民想入籍加拿大，而佢都唔係啲咩有錢仔。
其實係逃犯。佢喺大陸咧，因為打穿咗前女友個頭而被通緝，輾轉啊逃咗過嚟加拿大。交太年紀咧係大阿交仔10年嘅，佢知道交仔其實係唔中意佢，不過交太係同交仔假結婚之後咧就入咗坑，中意咗佢。鮮肉嚟嘅，係鮮肉。但係一個會打穿前女朋友個頭嘅鮮肉，即都唔係啲好嘢。佢係暴力嘅鮮肉，但係仍然係鮮肉。OK， 好啊。我嗰晚瞓瞓下，突然間俾我老豆拍醒，因為有警察嚟咗我屋企問話，屋企出邊有4-5架警車閃晒燈咁樣，有個好高大嘅警察問我知唔知發生咩事，我一頭霧水咁話，我啱啱起身啫，轉個頭咧先見到阿交太坐咗喺我屋企嘅梳化，佢對眼瘀到好似熊貓咁黑晒，腫到得翻一條線。So sad，點解唔睇醫生啊？都係要報警。係咯，嘴角咧又有瘀傷，而且仲係咁揞住個肚。我都嚇咗一跳，跟住救護人員咧就入嚟用擔架抬走咗交太。哇，用擔架添啊！其實阿爸嗰刻即刻就要報警啦，不過可能佢覺得要將阿交太搬走咗先，離開呢個暴力狂先。我諗緊交太會唔會都唔想報警，因為佢自己都係假結婚嘅其中一員。咁你唔需要話假結婚，你可以話家暴嘅啫嘛，係咪先？我阿媽咧就陪住佢去醫院，醫生話咧交太傷勢都幾嚴重。警察就話咧會通緝個交仔，如果我哋有消息就通知警察。又過咗2日，失咗蹤嘅交仔咧打電話問我老豆交太點樣啊咁。我老豆咧就勸佢自首，因為交太傷得都幾嚴重下。然後佢沉默咗一陣，跟住就話真係多謝你幫忙啊，就收咗線啦。而嗰幾個喺劏房嘅阿伯阿嬸咧，原來係交仔嘅親戚嚟加拿大打黑工嘅，因為我阿爸阿媽報咗警，佢哋可能都會受到牽連，全部都係犯法嘅。冇錯。又打電話俾我老豆，語帶諷刺咁話，真係多謝你幫忙啊！你哋一家小心啲啊！即係呢個多謝，原來係即係我真係多謝你啊！嗰啲嚟嘅。之後我哋一家人喺之後成年出入屋企嘅時候都心驚膽跳。完，唔可以問下佢哋被遣返咗未噶嘛？即係加拿大係好寬容，所以唔會趕走佢哋嘅。應該都要趕走嘅。可能驚保釋啊嗰啲啩。唔知，不過都係會驚，你點知佢又有冇其他親戚喺度嗰啲啊？係啊，真係咧，唔好亂咁請人翻屋企食飯咯，唔好咁輕易相信人哋會俾份工你。係咪最神奇嘅就係明明都話佢交噶啦，點解咁好人仲要請一個交嘅人嚟自己屋企食飯嘅咧？哇！你唔知係冗員覺得佢交，定係冗員爸爸都覺得佢交？係咪？咁可能係嘅，可能係阿爸爸提起有個咁嘅人，然後冗員自己覺得佢好交。Probably。好啊，你有冇預告啊？而家你放緊復活節 term break， 咁我期望我可以講一集啦。加油！吓，你都預備定啦，我唔知啊。好啦，多謝請我哋飲咖啡，大家記得訂閱、review 同埋 share。我哋嘅 social handle 係 Waterblowing Mysteries。大家可以加入 TG Group 同其他用員吹下水，或者透過 Google Form 提供生活小奇懸同埋你想聽嘅 case。多謝支持，下一集再見，拜拜。